投埋啲，順便帶你睇睇。嗱，我哋呢啲牆身磚做緊17咋，呢啲地面磚我哋依家做緊12咋。呢啲600乘米2嘅大磚，嗱我哋75就買得到，真係深圳嘅價錢，香港嘅品質啊！我哋鴻圖80啦，喺旺角開咗新店啦，啲人話：喂 Jackie 啊，點解唔喺旺角開返間啊？就腳啲啊嘛，所以咧我就滿足大家嘅要求啦。我哋呢度啱啱開業，首2、3個月全店開倉直銷嘅。本嚟我哋已經賣緊係全港最平㗎喇，依家我哋旺角新店再打88折，明碼實價，真係平通街啊！嚇，你唔信？你過嚟睇下你咪知咯。嗱，如果你髮型買貴咗，你同我講返，我發還返差價俾你。嗱，如果你唔怕煩嘅話咧，可以喺呢度慢慢尋寶嘅，慢慢選擇嘅。嗱，真係林林總總、大大小小，好多款式都有齊嘅。嗱，好似呢一款咁醒神嘅花磚嘅，係咪好有南美嘅風情咧？係啦，仲有呢啲馬賽克，有冇翻50、60年代港式嘅味道咧？仲有呢啲最特價嘅石塑地板喎，嗱，仲翻咗啲新款添，呢啲淺色系列啱晒香港細啦，自然得嚟又夠柔和喎，奶油風啊嘛。我係 Jackie，嗱記住啊，買建材真係唔使上深圳㗎，香港真係可以買到又好又平嘅建材嘅。